哇 ，hello， 我做主持我真係唔係好熟嘅，即係你仲多經驗過我，你知唔指教下我，指教。唔好咁講，我係今日嘅司儀嚟嘅啫，主持節目主持係你㗎，阿少。阿少華，不如咧介紹下呢個節目啦，好唔好？嗱，顧名思義啦，我哋呢個節目咧就叫魔音女團啦。大家聽到魔音咧，就一定係都知道係應該係啲難搞嗰啲嘢㗎啦。好似有啲女藝員個樣已經浮現咗喺我腦入邊。冇錯啦，咁亦都可能因為佢知道我太太係邊個啦，所以佢對於魔音呢兩個字咧會比較熟悉啲啦。大家再睇下呢個英文嘅呢個節目名叫 Magic Voice。其實魔音其實都可以係 magic 嚟嘅。魔力嘅聲音。冇錯啦，雖然可能佢哋而家啱啱入嚟選嘅時候咧，可能大家各自唱到係天花龍鳳咁，但係經過我哋有咁多一啲導師嘅指引之後咧，其實都可能會係變過一個 magic 嘅聲音，係靚嘅聲音嚟嘅。即係由有特色變上一個真正美麗嘅聲音。冇錯啦，非常好。可唔可以介紹下咧？大概有邊啲嘅藝員係知道有報名？哇，其實嗰啲喺晒後邊嘅，喺晒後邊。我有幾出名嘅，好似係郭柏妍啊，我哋都都已經係參加咗呢個魔音，我都好期待嘅，其實係啊，所以我嚟呢個節目做 MC，其實都主要係睇下佢哋有幾魔法。咁今次要陪伴住呢啲參賽者咧，去經歷呢個女團嘅選拔，有冇壓力啊？咁緊張？我唔使唱嘅，我冇壓力嘅。不過我可以俾到好多我自己嘅經驗佢啦。先係我哋頭先都有第一組嘅啲參賽者喺後台度唱嘅時候，其實我見佢哋都好緊張嘅。係，但係其實要 enjoy 下，即係盡量得嗰6分鐘，盡量去表現到自己俾觀眾睇，表現到俾導師睇。因為其實你唔使喺嗰一刻分勝負，其實你要入呢一個16強入咗去裏邊，你先至可以真正學到嘢。冇錯，因為今日晉級係最緊要。冇錯啦，冇錯。咁啊，都多謝阿蕭啦，咁唔該曬阿蕭。到台前休息下先。OK，thank you。Thank you。嗱，今日咧大約咧係有50位嘅女藝員參加面試。第一組咧係嚟自星夢同埋星秀嘅女藝員啊。嗱，佢哋參加咗呢2個嘅選秀節目咧，相信唱歌同埋跳舞嘅水平已經有翻咁上下㗎啦。到底佢哋會更加容易入圍啊，定係佢哋嘅經驗會帶嚟障礙咧？我哋一企好先啊！我哋一齊影張大合照先。我哋望下中間嘅攝影機。好啦，依家介紹一下佢哋先啊！大家聽到自己名可以擺個靚嘅 pose 出嚟俾大家見下。首先就係陳卓兒、徐慧晴、永橋、喬美莎、周志敏、林潔琛同埋劉穎彤。好，唔該曬咁多位。嗱，跟住咧就係第2組啦。咁第2組咧，除咗有啲我哋好熟悉嘅演員之外咧，仲好特別喎，有幾位係嚟自 Hands Up 嘅姐姐，即係代表佢哋唔係淨係受觀眾歡迎咁簡單，仲好受小朋友歡迎嘅喎。到底佢哋會帶嚟啲咩嘅表演出嚟嘅咧？好啦，我哋企好之後就影張大合照先。我哋係啦，睇下大家左手邊嗰啲。好，而家埋中間嚇。係啦，拍埋啲，親密啲，親密啲，係啦。好，我哋望一望中間嘅相機先。好，跟住望一望左手邊。跟住望一望右手邊啊。我哋跟住中間再補多一張。嗱，同樣大家聽到自己名可以揮下手擺下 pose 啊！咁呢度嘅分別係有李卓賢、許義林、黃正玲、黃盈月、胡敏芝、鄧依婷、曹欣玲，仲有盧影彤。好 ，thank you， 唔該曬咁多位。
嗱，跟住就係第三組啦。嗱，第三組咧，我諗佢哋參加比賽係好有經驗㗎啦，因為佢哋係啱啱選完港姐嘅應屆港姐嚟㗎。咁選港姐嘅比賽嘅記憶咧，應該仲係猶新㗎。咁我相信咧，佢哋應付今日嘅面試應該係冇乜難度嘅。好啦，大家企喺中間先啊！大家去翻左邊一啲，太過啦，太過啦，係。OK，然之後埋中間一親密啲，親密啲，係啦。好，唔該中間。望住中間嘅相機先，跟住望下左手邊，係左手邊冇錯，係啦。跟住望一望右手邊，中間再補多一張啊！好啦，嗱呢度嘅港姐咧，分別係有曾月瑤，擺個 pose 啊，打下招呼，係，跟住仲有莫凡、梁善軒、李允嫣、蔡華英，仲有樂凡迪嘅，唔該晒咁多位，係向右邊，係啦，向右邊行啦。嗱，跟住就係到第四組啦，佢哋同樣都係港姐嚟嘅，但係佢哋係港姐嘅師姐們啦，已經有拍劇啦同埋做綜藝嘅經驗㗎啦，演出經驗都相當豐富啦。咁到底唱歌跳舞嘅話咧，佢哋會帶嚟啲咩嘅火花出嚟咧？哇！呢組相當人才鼎盛啊！可以去翻左邊一啲先，太過啦，係啦，向翻大家左邊行。之後向中間扣啦。係啦，親密一啲，親密一啲。係啦。好，我哋望下中間嘅相機先，望下大會攝影先。跟住望下大家左手邊，再望下右手邊。係啦，望翻中間大會攝影啊，補多張相啦。嗱，大家介紹佢哋先啦。呢度有嘅係鐘翠絲、吳子靜、楊培琳、黃詠嘉、陳希瑞、拉煙如、伍允婷、姜嘉琳、鄧美欣、葉靜怡同埋梁楚怡嘅。好，唔該晒咁多位。嗱，跟住咧就到第五組啦。我相信咧，全香港嘅市民咧都好認識佢哋嘅，因為佢哋每晚7點半咧都會同大家見面。佢哋就係東張女神啦。嗱，今次佢哋唔係淨係伸張正義，佢哋仲參加咗魔音女團啊。到底佢哋跳唱嘅能力得唔得咧？係，大家向左手邊行一步啊，係啦，去翻中間位先。跟住親密少少，親密啲，親密啲，係啦，親密啲。我哋望一望中間嘅大會攝影，跟住望一望左手邊，跟住望一望右手邊。好啦，最後望翻中間大會攝影啦。OK， 唔該晒。嗱，今日有出席嘅東張女神分別係有廖卓儀、黃信文、梁敏巧、黃嘉慧、鄧海文、麥思晴、黎歡怡同埋余可晴嘅。唔該晒咁多位。嗱，到最後一組啦，咁可以話係我哋 TVB 嘅強大生力軍啊！嗱，呢一組咧，除咗有香港小姐冠軍級人馬啦，有拍劇嘅主演啦，仲有頒獎禮嘅獲獎藝員嘅喎。嗱，頭先有講到魔音啦，我哋頭先講嘅嗰位藝員都會喺度出席嘅，都喺度出現嘅。
大家向左行一步。我抱住慢少少。親密啲，係親密啲。望一望中間嘅大會攝影。跟住望一望左手邊。跟住望一望右手邊。望一望中間大會攝影好多張相啊！嗱，呢一組嘅成員包括有梁超儀，係打個招呼啊，梁超儀；宋婉穎、倪樂琳、莊子璇、郭柏妍，好受歡迎啊！尤嘉欣、魏嘉文、王菲、邢慧敏同埋廖慧儀嘅。唔該晒咁多位，唔該晒啊！好，唔該晒啊！嗱，陣容咧係相當鼎盛㗎，咁到底點樣揀人入圍咧？絕對係唔容易㗎。呢個時候我哋一定要邀請我哋嘅兩位班主任啦，同埋3位助教上台傾下偈啦。我哋邀請 Miss Chan Chan 陳建玲老師。Angie 陳奐仁老師，仲有3位助教 Archie 冼正峰、Janice 黃樂妍同埋 Sean 文佐康。歡迎大家。係。嗱，傳媒朋友，我哋稍等陣先踏入照嘅，我哋而家傾一陣偈先啊。OK。係 ，Hello Miss Chan Chan， Hello。你好啊，你哋好啊，好 Thank you 啊。嗱，咁我首先要睇一睇後面嘅參賽者，聽清楚有冇貼士啦，因為我依家就要問下兩位嘅班主任，到底評審有咩準則咧？我做過咁多評審，從來都知道有咩準則嘅，但係今次係唔知有咩準則。點解咧？點解咁大分別咧？因為佢哋有好多係唔識唱歌，冇唱歌 ，right？ 又冇跳舞，又唔 rap，但係我哋要喺好短時間咁去拼湊到一隊有資格嘅女團，咁所以我其實唔知點解 TVB 有呢個 idea。其實你明唔明啊？我真係要睇你哋究竟係想付出幾多，因為我哋真係唔知道會點樣做。你有冇心裏邊有咩？我哋頭先淨係喺度 yeah yeah yeah， 我哋嘅 yeah 係因為佢哋走音。Oh yeah， 咁係啦，咁同埋跳舞嘅時候咧，佢哋有好多就有跳啦，有啲人冇跳過舞噶嘛，咁又係 yeah yeah。我頭先睇住大家一路喺度 yeah yeah， 咁我個心態咁點啊？咁我咁點啊 ？Hanjin 老師咧 ，yeah， 都係 yeah。嗱，咁既然咁你哋Miss Chan Chan同 Hanjin 都好似覺得有啲難度啦，咁會唔會係有啲咩嘅特質你哋係會 look for 嘅咧？其實咧，有好笑嘅講法啦，就係頭先佢家姐講咗嗰樣嘢，但係認真都有一面㗎。係。我哋要做女團。我哋要做女團。意思就係咧，係真係要求真功夫嘅，要真練，要真跳真唱真 rap， 唱真 rap， 即係意思要好似韓國女團、日本女團咁樣，一隻歌練3個月，我哋冇3個月，我哋得2個禮拜嘅咋，我哋得2個禮拜，3個禮拜啦。咁唱亦都係，真係要打到學到得為止，跟住佢哋所有都要練識點樣 present 自己嘅女團，即係 posing 啊、髮啊、妝啊、指甲啊，我好 care 呢啲嘢。嗱，咁即係話你哋而家要 look for 嘅就係啲好認真嘅人啦，係咪啊 ？Angie 老師，好認真嘅，同埋係要捱得嘅，因為嚟緊睇嚟，我哋呢個節目裡面嘅訓練嘅特訓應該都相當刻苦嘅喎。係啊，因為你唔好睇小呢件事，因為我哋係真做嘅。真做。我哋係真。我哋係真做。大家有冇信心啊？嗱，其實做咗咁耐 TVB 節目咧，今次係第一次最矛盾嘅，因為當嗰班編劇監製同我哋講嘅時候，佢 convince 我應該得嘅，我個頭係唔得嘅，佢話得嘅，我係話唔得嘅。咁其實而家我唔知得。你已經講得好有禮貌，你嗰一次好似係
我話佢哋，我話你玩我啊？唔係，咪搞錯我話唔係啊！我叫佢哋唔好揾我，唔係玩我。另外一樣嘢我就話同啲編劇講，我話你呢班編劇可唔可以3個禮拜做一個男團啊？唔得，咁咪係咯。係啊，咁啊係，係啊，編劇就係樓下啦。嗱，監製嗰啲你得唔得？佢話唔得，咪唔得咯。但係唔係？我覺得你哋係靚女。你哋係年紀輕啲，你哋有個決心，我覺得你哋會勝佢一籌嘅。咁我就睇下你哋有冇呢個決心。嗱，不如咁咯，問下參賽者。有佢哋幫手。應該咁講，我哋嘅精神咧係攣都拗翻直，攣都拗翻直，死都拗翻生。死都拗翻生。OK。我哋問下我哋參賽者啦，頭先 Michelle 咁講，你哋覺得自己得唔得先？得唔得？大聲啲！有冇信心大咗 Michelle？ 信心好夠啊 Michelle 聽住老師，冇信心大咗，聽到佢哋呢個聲。跟我哋一齊講聲 yeah 就得㗎啦，3、2、1。Yeah！仲有一樣嘢就係今次咧，就係嗱，譬如而家我哋 TVB 好多嘅比賽咧，係好得嘅人去參加嘛。譬如 Janice 你哋星夢啊，同埋我哋The Voice 好多嘢參，係佢哋已經係有呢個能力去做，然後想好啲啊嘛。你哋唔同啦，你睇張白紙，所以啲觀眾咧係同你哋一齊成長嘅，睇住你哋得定唔得，所以呢樣嘢又即係可以放開嚟做咯，放開嚟做可能係會好啲嘅，因為有時咧驕兵係必敗嘅，但係如果你諗住自己得老弱殘兵，可能唔係老弱殘兵，我意思就係，我係唔得嘅喎，你搏一搏啦，搏一搏就可能有計啦，係咪咁？你覺得係咪咧？其實有時係嘅，我覺得信心係大於一切嘅，有時要自己信咗先。我就咁睇啦。台上1分鐘，台下好陰。3個禮拜嘅陰功。係啊，大家一齊陰功啊！大家一齊陰功好唔好？ 3、2、1，2、3、2、1。哇，好冇力喎！3、2、1，俾下面啦。好 ，thank you Michelle，thank you Henry。咁我哋問下3位嘅助教先啦 ，Archie、Janice 同埋阿 Sean。咁我知道啦，Archie 同埋阿 Sean 就參加過男團添啦。咁Janice 就係星夢2嘅選手啦。咁其實今次就轉咗個角色啦，由參加者變咗做一個助教。咁咁大嘅變化，有冇做到過啲咩準備功夫咧 ？Archie。我覺得咧，因為我都算玩過好多唔同類型嘅選手比賽，而我覺得其實今次唔好話係助教唔係教，其實係分享自己嘅經驗，尤其是我覺得比賽還比賽，但係呢個終歸都係一個節目。咁有時候有啲嘢我哋要理解自己嘅 position。即係譬如喺個女團入邊，我哋嘅崗位係啲乜嘢？即係所以唔係真係一個表演咁簡單，有時候唔係比賽咁簡單係。好 ，thank you。咁Janice 有冇咩分享下？因為其實我自己絕對唔係一個跳舞嘅材料啦，所以呢一方面其實我覺得我都冇乜嘢可以特別大嘅貢獻。其實 well， 但係我覺得咧，我係助教啦，其實個助係重要過個教，我希望係可以喺背後助大家一臂之力，係啦，大家需要啲咩隨時話俾我聽 ，I'll be here for you， 我會係你哋嘅強大信心嘅後盾，我希望做到呢樣嘢。好 ，thank you，Janice。咁 Sean 咧？我咧都參加過超星團啦，咁喺節目入邊都有教過嘅，但係教開係男仔嘅，係啦，咁而家呢一次係教女團，咁應該係跳女團嘅啲舞啦，所以I'm assuming要揈嚟揈去啊嗰啲，所以我咩揈嚟睇下？哇！呢個仲未練，呢個到時候咧練好咗就會陪伴佢哋，同佢哋一齊去，係一齊加埋我揈。好啊，其實阿 Sean 好陰功嘅，之前係咁同男仔玩，今次你就有福氣啦，恭喜你！好嘢，恭喜 Sean！好，唔該晒我哋嘅班主任同埋3位嘅助教啊！嗱，舞音女團咧好快咧就會開始拍攝同播映㗎啦，大家要密切留意我哋嘅節目消息嘅。記者會係嚟到尾聲㗎啦，我哋而家會影大合照先嘅。咁我哋而家首先再邀請埋我哋嘅節目主持蕭正能上嚟一齊張大合照先。跟住望望右邊。我哋望一望翻去中間嗰一張相先，大會視點嗰度。不如我哋一齊3、2、1嗌一聲魔音女團耶，好唔好啊？嚟3、2、1。魔音女團耶！好多謝晒咁多位。
嗱，預祝各位面試咧有好嘅表現啊！